唔知大家咧用 AI models 嘅時候咧，當你要輸入指令，你會用咩嘅語言呢？咁我哋香港人通常都係中英並用嘅，咁可以用英文啦，或者係中文啦。咁一般嚟講，其實係英文會比較好啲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問到一啲嘅本地嘅資訊，譬如你想問下香港50年代某一個明星去拍過咩戲咧，或者係香港嘅一啲嘅時事咧。或者一啲嘅香港有特色嘅嘢啊、文化啊，或者係嗰個地方咧，其實咧係用翻中文咧係最好嘅。咁廣東話嘅輸入咧，亦都係開始普遍啦，因為我哋可以用手機咧直接去講嗰個指令出嚟啦。咁我最近呢一年咧都有做過一啲嘅 AI model 嗰個嘅訓練嘅評審啦。咁就廣東話咧係比較最後期去發展嘅，咁所以暫時嚟講咧，我諗如果係一般嘅用途咧，其實最好係用英文。咁但係如果牽涉到同香港有關嘅一啲嘅事情咧，咁就用翻中文係最好嘅。咁我哋會覺得英文咧，梗係即係永遠都係最好嘅啦。如果因為咧好多嘅 AI models 咧都係嚟自美國，同埋咧而家全世界最大嘅 dataset 嘅語言比例咧，咁英文都係為主嘅，係第一位嘅。咁但係有趣嘅咧，就係最近有個研究咧，係發現原來 AI 咧嚇，俾佢最能夠即係理解得最好嘅語言咧係我哋一般人都唔會諗到嘅，就係波蘭語啦。咁根據呢個嘅研究咧，佢哋就去測試咗26種唔同嘅語言啦。咁咧就發現咧，係第一位係最能夠俾 AI 咧去即係明白嗰個嘅語言啦。當然明白之後咧，即係出嚟嘅結果係最好啦。咁第一位咧就係波蘭語。第二位咧係法語，第三位係意大利語。咁英文去咗邊咧？原來咧只係去到第六位嘅，仲差過俄羅斯文啊！咁好，我哋係呢個嘅十大語言咧，係見唔到中文嗰個嘅蹤跡嘅。咁乜嘢原因咧，令到即係波蘭語咧可以排第一位咧？咁暫時咧可能咧我哋就唔係太清楚嗰個嘅確實嘅原因。好，咁我而家咧又問下 AI 喎，咁佢又知唔知嗰個原因喺邊度咧？咁咧 AI 話俾我哋聽咧，就係波蘭語咧，即係佢嗰個嘅文化結構咧，係非常之複雜嘅。咁但係亦都係優勝於咧，係能夠可以好準確地表達某一啲嘅意思啊。於是咧佢可以咧，即係去如果係一啲嘅工作係需要一啲嘅比較係複雜啲嘅。一啲牽涉到複雜啲嘅內容咧，咁其實咧係波蘭語咧係非常之勝任嘅。咁原來咧波蘭語係而家世界上咧被認為其中一個咧最難學習嘅語言嚟嘅喎。咁當然啦，對我哋人類係難學習啦，但對於 AI 嚟講咧就完全冇難度啦。咁有趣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一般嚟講以為咧，個 dataset 咧係最多嘅語言係乜嘢咧？用嗰種嘅語言咧，係對於 AI 嚟講嗰個理解嘅程度係越高嘅。咁但係咧，大家都知啦，波蘭呢個國家嘅人口其實都唔多啊，即係比較起西方講英文啊、西班牙語啊、中文咁。咁所以咧，佢真係挑戰到我哋一個嘅假設啦，就認為係即係個 dataset 最多人講嘅係英文，所以英文係最好嘅。咁反而咧，就係嗰個語言嘅文化結構咧，係應該更加亦都係有一個影響力喺嗰度嘅。好，最後咧，其實我哋都講一講中文啦，即係好可惜啊！頭先十大嘅語言咧，見唔到中文嘅
個影蹤啦。原來佢咧係排喺26種研究嘅語言嗰個排位咧，原來係由尾數上第4位嘅。咁即係原則上咧，最後咧都想講咧，其實如果你係用 AI 做指令嘅話咧，一般嚟講英文真係最好嘅。咁因為佢個 dataset 嗰個英文嘅比例最高啦，咁嗰個嘅 data 嘅質素亦都係最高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問一啲嘢係同香港係有特別即係嗰個關係，有關香港嘅一啲嘅事情啊、特色文化咁咧，其實最好都係用翻中文書面語。咁而家咧開始其實用廣東話咧都 OK 嘅。咁但係我建議咧都係用翻中文書面語先，因為呢個係最先係發展嘅嚇。咁但係咧，無論用咩語言都好啦，其實你都要寫得精確，因為咧越精確咧，咁 AI 咧就會越明白到底你想要啲乜嘢。咁所以當你去輸入指令嘅時候咧，你唔好假設咧就係你同一個好熟悉嘅人咧去傾偈喎。你要想像咧呢個 AI 係唔認識你嘅，亦都唔知道你想要啲乜嘢嘅。咁你咧就反而咧會更加有耐性去講清楚，究竟你需要啲乜嘢，要講得仔細，要講得正確嘅。